大家好啦，又係我美欣啦。咁咧我咧都會持續玩 Minecraft 嘅。咁我咧就喺我啲世界都會合字嗰度咧就下載咗嗰啲地圖啦，有3張地圖嘅。咁雖然係創造噶啦，不過我嚟睇下入邊個地圖係乜嘢，所以我會教翻生存嘅。我遲啲再教生存咯，係咯。咁我哋先入去啦，第3張地圖我哋先入去。呢個就係咁嘅廢坑，我有冇開有怪？錯，冇開有怪啫。呢個真係好暗啊，好暗啊！呢個都係我下載噶咯，係咯，咁咪得噶啦，呢度得噶啦。咁呢個大家都見到呢個係廢坑啦。咁我哋就係呢個96嗰個唔知乜嘢，呢個就係嗰個巫婆小屋啦。我就教咗一個巫婆小屋啊。咁遲啲我巫婆湯有冇搞錯？巫婆嘅藥湯，其實我真係覺得入邊真係好細咯，我都唔知道冇做咩要住呢啲咁嘅廢柴屋。係巫婆小屋嘅，咁我就會講翻。咁我哋嚟睇下第3嗰張地圖啦。咁睇下邊係咩咧？係村莊，好似冇下載村莊。睇下先啊！我記得啦，村莊入邊好似係有，我記得好似係有廢坑嘅，因為我之前下載嗰陣時係咁樣諗㗎咯。不過唔知有冇咧，不過唔知有冇咧，唔知點解咁多嘢將自己講嘅嘢重複一篇。呢個啦，小井粉，唔知嗰啲呢套有嘅啫，其實呢啲都有，我嚟睇下先。咁冇跌死，真係好無聊嘅。其實我真係咁錯仔個咯，冇見諒啦嚇，見諒下啦，得嘅，拜拜。咁好啦，咁我咧就睇下啦，冇，睇呢度先。其實我都唔知點解要跳落去，下邊有冇嘢玩？咁快升上嚟！太快了，咩啊？其實呢度應該會下好少。今集應該會好少啫，咁呢度有個大礦洞啦，咁似乎好大咁啦。其實我唔係幾中意呢個礦洞咯，唔係幾好咯，得幾細，我媽咪釘緊條頸啊。呢個地圖，咁今日我就講解下啦。我哋而家先睇住 Minecraft 啦。呢個 Minecraft 地圖我都係會刪咗佢嘅，因為呢個地圖咧嗰啲我都唔中意玩村莊㗎啦。我同大家介紹下啦，呢個我的多換我的世界盒子啦，就係我喺呢度入邊嗰度揾㗎啦。喺呢度呢度啦，地圖總著就係呢度咁樣揾㗎啦。咁其實你都可以下載嘅，都係照樣喺百度嗰度下載㗎咋，或者喺批商店嗰度都有嘅。咁而家我哋要介紹啦，其實我下一集咧都係會拍，之後會整季後水咯，因為我嗰啲材料已經預備好晒㗎啦，我俾你哋睇下啦。呢個係爬沙啦，呢個係膠水，呢個係即係嗰啲裝嘢啦，呢個都係，呢兩啲都係全部唔要嘅先可以裝嘅。如果你係要嗰啲，你唔好要裝咯。咁其實等陣我就已經要拍㗎啦，因為我而家係煲緊水㗎咯，睇下啲水得唔得先。係咯，啲水係得㗎啦。咁我而家咧就 cut 住先，我而家先拍下一集咯。好啦，拜拜。